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期咧睇題目都睇到啦，就係講一啲咧喺新加坡嘅地鐵裏邊咧嘅靈異事件。咁其實之前咧喺開台冇耐啦，咁我亦都曾經做過一輯就關於香港嘅地鐵嘅靈異事件啦。咁其實都幾多人中意聽呢類型嘅故事嘅。而新加坡嗰邊點解會特登講咧？就因為咧，始終大家都係華人社會啊。對於地鐵呢樣嘢個感覺咧，亦都有啲類似嘅地方嘅。不過我諗其實全世界嘅華人社會都有呢份感覺㗎啦。因為如果即係我哋中國人嘅傳統咧，即係你死咗落地府啊嘛，地府即係喺地下邊啦。咁你地鐵通常就挖咗落地下邊咧，即係令人個感覺始終就係好似地下咧就唔係屬於我哋人嘅世界一樣。加上地鐵站同埋其他設施咧，都係好多時都係長年不見天日啦。咁所以咧更加就增加咗一份神秘感。而新加坡佢哋嗰邊嘅故事咧，就即係同我哋香港咧，都係有傳統嗰個華人嗰個思想喺度，但係嗰啲細節啊，同埋嗰啲恐怖嘅嘢咧，亦都有唔同嘅地方，都有啲新鮮感嘅。咁所以希望大家中意啦。其實講開又講，其實之前咧我做嗰個地鐵特輯啊，其實我本來想諗住喺度再重新攞個出嚟，即係 post 出嚟嘅。但係咧，我知道如果咁樣咧，就好多人咧開始會鬧我噶啦，即係話我成日用舊稿。咁所以咧，我應該咧，其實因為當時做嗰一輯嘅時候咧，有好多嘢都冇加落去，即係應該要講嘅嘢都冇講。咁所以咧，應該可能我會重新整理過咧，就講再做嗰一集係地鐵嘅，即係裏邊嘅事啦。另外咧，亦咁而家兩鐵合併啊，咁即係舊陣時嘅火車都係變埋而家鐵路地鐵嘅一部分啦。咁所以咧，到時亦都會將咧之前呢啲火車嘅靈異事件咧加埋落裏邊，咁就應該都會幾長嘅一集啊。可以幫我賺下啲時數。嗱，睇完呢集之後咧，如果大家覺得中意嘅話咧，麻煩大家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因為而家咧我呢個台咧新台啱啱做咧，就好需要即係要儲夠1000個呢個訂閱者啊。咁所以咧更加呢方面就需要大家幫手啦。好啦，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好啦，我哋開始講啦。第一個古仔咧，咁我哋由淺入深啊，就即係第一個古仔咧就冇咁恐怖。跟住落嚟咧就一個比一個恐怖咁樣啦。第一個咧就較為簡單啲嘅。發生喺呢個咧大巴窯站。大家咧可以睇一睇附圖咧，就咁我已經畫咗出嚟，等大家大概知道個位置喺邊嘅啦。喺原著嘅資料裏邊咧，其實就冇呢個即係當時見到嗰個人個名嘅。但係我哋為咗方便描述咧，咁我哋係幫佢哋化個名啦。即係個主角我哋就叫做江仔，20零歲仔嘅啫。嗰日咧就係放咗工之後咧，就搭地鐵咧就翻屋企。由於係放工又有啲夜啊，佢搭地鐵嗰陣時咧差唔多成11點噶啦。當時佢咧就架車都冇乜人啊，佢又挨住喺張凳度咧就瞌眼瞓啦。個頭咧就戴咗嗰啲即係蘋果嗰啲好大座嗰啲咁嘅耳機啦。話說當架車咧去到大巴窯站嘅時候咧，其實佢未到站嘅。但係咧佢嗰度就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咧佢個耳機咧有啲窒窒地啊。講真，個耳機對佢嚟講咧好寶貝噶嘛。佢就窒窒地，佢即刻好緊張啦。成個醒晒，即刻又除部耳機出嚟睇下，又攞個電話出嚟睇下啲連接有冇問題啊咁樣啦。就係喺度做呢一連串嘅動作期間咧，佢就發現咗一樣嘢。就因為當時個車門打開咗噶嘛，但係其實當時都即係少啲人上落啊，都冇乜客喺度。但係咧佢就見到咧有個婆婆咧就企咗喺嗰個列車嘅門口嗰度嚟喎。嗰個婆婆咧就望上去咧，其實佢啲頭髮都係即係白晒咁樣噶啦，都應該就翻咁上下年紀噶啦。着咧就着住嗰啲即係好多時我哋見啲老人家都會成日着嗰啲咁嘅衫啦，即係嗰啲點解釋咧？我諗大家應該明啦，即係可能有少少暗花嘅即係恤衫啊，就加條褲啊咁樣嗰啲。佢就話見到個婆婆咧，即係大概咁嘅形象咧，就企咗喺個列車嘅門口外邊，即係仲喺個月台裏邊。其實道門都開咗一陣間噶啦嘛。如果佢要上車咧，佢應該要入去個車裏邊噶啦嘛。但係佢又冇喎，企咗喺度，唔知做乜，唔知好似等乜咁樣。由於嗰個婆婆咧，佢係耷低咗個頭嘅，所以咧江仔咧，其實亦都睇唔到佢即係個樣係點樣。其實咧佢呢個動作係有啲怪，但係又未至於即係有啲咩恐怖嘅成分啦。江仔亦都冇理佢嘅，繼續搞翻自己部手機同部耳機嘅啫。隔咗冇啦，個列車就閂門啦。
咁啊，其實啊，江仔亦都唔係話太在意嘅，咁但係咧佢都即係有眼尾望咗一眼，咁佢就見到嗰個婆婆咧始終都係冇上車嘅，依然咧就係耷低個頭咁樣咧就企咗喺個月台嗰度。咁收尾到車門閂完之後，好快就開車啦。咁啊，江仔亦都冇將呢件事擺喺心上邊，咁啊而佢部耳機咧亦都恢復翻正常啦。咁啊，由於佢咧想試清楚部耳機咧，睇下有冇問題啊，咁啊變咗咧佢就即係唔可以瞓覺啦。咁啊結果咧佢就保持清醒咧，就冇再瞌眼瞓。咁啊去到下一個站嘅時候咧，怪事就發生啦。咁啊架車停咗喺個站度啦，個站亦都冇乜人上車嘅。咁啊其實咧江仔咧咁啊坐喺原位冇喐過噶嘛。咁啊當個列車度門打開嘅時候咧，佢又見到咧頭先嗰個婆婆咧企咗喺度。咁但係咧，嗰個婆婆咧又同頭先見到嗰個一樣喎，又係企咗喺個車門同一個位置啦，又企咗喺度等，又唔知做乜嘢，佢又係冇上車。咁啊，當到車門即係嘟嘟嘟嘟咁樣閂門嘅時候咧，嗰陣時咧，阿江仔就見到阿婆婆咧有少少喐動啦，佢就見到阿婆婆啊慢慢咧就抬起個頭，咁啊變咗就抬頭咧就望住阿江仔。咁但係其實江仔咧都唔肯定佢係咪望住佢嘅。點解咁講咧？因為咧當佢見到個婆婆隻眼嘅時候咧，唔知係婆婆隻眼即係有白內障定係啲咩問題咧，就發覺佢隻眼咧係好似反白咗咁樣嘅。咁啊，其實江仔嗰陣時已經個心咧有個寒意出咗嚟噶啦。咁啊，好彩嘅地方就係咧個車門當時咧亦都已經啱啱就閂埋咗。咁啊，車好快亦都開出。但係咧，江仔亦都繼續眼尾都仲係睄住，即係佢都其實唔夠膽正望啊，佢都係睄住咋。佢見到嗰個婆婆咧就依然企翻喺頭先嗰個位度。咁佢架車咧就走咗噶啦。咁啊，江仔就心諗啦，喂，大佬唔係咁邪係嘛？即係無端端夜媽媽撞到啲咁嘅嘢，即係佢睇個阿婆咁嘅形勢都唔似係好嘢噶啦。咁啊，所以咧，當架車行駛期間咧，佢已經醒目啦，即係費事再坐翻喺原本嗰個位啊。佢又因為架車基本上當時嚟計都冇乜人噶啦，已經咁啊，四圍都係位。咁啊，嗱嗱聲咧就走過去第二卡車度咧，就揾個空位咧就坐低。咁樣好快咧，架車咧又去到下一個站啦。咁啊，江仔心諗已經諗噶啦，咁就算嗰個婆頭先跟佢嗰個位，佢而家移咗位咧，應該都唔會再見到個婆婆啦。咁但係點知咧，你又真係諗都諗唔到，佢就話咧，當佢架車停低嘅時候，入咗站嘅時候啊，咁啊啱啱嗰個車門外邊咧，又係企咗頭先嗰個婆婆喺度。咁啊，江仔去到呢剎那咧，其實已經驚到咧，突然之間就俾佢嚇親啊，都嗌咗出嚟噶啦。嗰個婆婆咧又係企咗喺原地，都係冇上車。咁啊，佢又估唔到個婆都唔知係咪即係好似跟住佢咁，佢明明都換咗第二卡車噶啦，咁啊又會跟住即係又會企咗喺佢門口出邊嗰度嚟。咁但係都算啦，佢唔上車都好過上車啊。咁啊就喺佢架車咧又再好快又要閂車門啦。咁啊婆婆又係冇上車。咁但係呢次咧婆婆咧就即係啲動作就做多咗。咁啊佢又早咗咧就昂高個頭。佢昂高個頭之後咧，其實佢個頭咧即係雖然睇唔到隻眼珠啊，咁但係咧佢仍然都係向住阿江仔嘅。之後咧個嘴咧仲露出咗一個咧笑容出嚟，即係對住個江仔喺度笑。咁啊江仔已經咧就嚇到咧，就好似冇得褪咁樣咧，就即係夾硬將自己咧就向個張凳嗰裏邊咧係咁挨落去。咁就話當嗰個列車臨閂門嘅時候咧，嗰個婆婆咧就突然之間就變得咧就好似半透明咁樣，跟住咧就消失咗。即係當佢嘅車未開走之前，佢已經消失咗啦。咁啊，江仔見到咁樣真係嚇到飛起啦！喂，大佬，你無端端唔見咗，你即肯定唔係人嚟啦！咁啊，呢個時候咧，佢就好驚，咁佢已經咧開始喺個車度咧就四圍揾人啊！因為咧，佢知頭先佢去咗第二個車卡咧，個婆婆咧都仲係揾佢啊嘛！咁啊，佢呢次係死火啦！咁去到下一個站，唔知會唔會又見到嗰個婆婆嘅喎？咁啊，諗住去四周圍揾啦，就揾個有人嘅車卡啦。咁啊，收尾俾佢走咗幾卡車之後咧，就真係俾佢揾咗有個中年男人坐喺度嘅車卡。咁啊，佢又即刻嗱嗱聲咧就詐詐諦諦咁樣咧就坐咗喺即係另外側邊個位啦。咁但係咧佢個心咧雖然又驚，但係咧佢又好想知道咧個婆婆究竟有冇跟住佢噶嘛。咁啊，佢依然咧都係坐住一個咧望到門口嗰個位。咁啊，當架車又去到下一個站嘅時候咧，當個門打開嘅時候，咁今次咧就好彩啦，就江仔咧就再見唔到嗰個婆婆。咁啊，江仔咧見到咁樣咧都鬆一口氣啊，但係佢都唔放心啊，都繼續咧仲即係要兩頭望睇下會唔會個婆即係企咗喺第二卡車嘅門口度嚟。咁但係咧以佢即係眼見到個位置個範圍咧，咁就都見唔到嗰個婆婆嘅。個婆婆就應該冇跟住佢咁啦。咁啊，收尾好快架車又閂門啦，又到咗下一個站。咁啊，跟住落去嗰啲站咧都冇啦，個婆婆都冇再出現。咁收尾件事過咗去之後咧，咁江仔梗係將呢件事話俾佢識嗰啲人聽啦。咁啊，收尾啲人就講開咧，佢就話大巴窑個站裏邊咧有個咁啊，即係唔上車嘅怪婆婆呢樣嘢咧，就成為咗一個咧佢當地咧好出名嘅都市傳說啦。
咁好多人咧搭呢啲夜晚嘅車嘅時候咧，特別係少人嘅時候啦，咁佢哋好多時咧都唔係太夠膽咧望向嗰個車門嘅，因為咧佢哋好驚咧又會見到一個咧好似同江仔形容一樣咧咁嘅婆婆咧出現咗喺個站嗰度嚟。好嗱，咁啊跟住咧就講呢個咧另一個嘅猛鬼地鐵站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但賓尼站啊。嗱，咁但賓尼站之所以會即係變成呢個猛鬼車站咧，其實就即係除咗佢之後發生嘅事之外咧，其實佢原先本身咧都有一個即係點講，可以叫做原罪嘅嘢喺度。因為咧嗰個笪地方咧就喺地鐵之前咧，其實咧就係一片墓地嚟嘅。咁啊當時咧亦都要起晒嗰啲墓地嗰啲即係屍骨啊出嚟啊，咁樣先至可以起得成個地鐵站。嗱，咁啊，當中原本嗰啲即係嗰啲嘅先人嘅即係魂魄啦，會唔會喺原來個地方就冇跟住去走的話咧？即係亦都唔出奇啊！所以基本上咧，呢個站咧，你話佢鬧鬼的話咧，亦都係理所當然啊！嗱，咁陣間睇翻嗰個即係地鐵嗰個圖啦，因為除咗新加坡聽眾之外，我諗好多其他唔同地方嘅聽眾都可以即係睇一睇，可以了解翻個情況。咁其實咧，佢哋好多個特別猛鬼嘅車站咧，都係咧就起嗰啲之前嘅墓地啊，或者係相關之類嘅情況嘅原因上邊嘅。咁所以咧，先至會令到嗰度咧就特別會出事啦。咁好啦，咁呢啲我哋陣間講到落去咧，先至再講啦。咁啊，唔好講咁多，講翻但賓尼站先。咁啊，但賓尼站有啲咩怪事咧？咁啊，有一個少少嘅故事講起啦。咁啊，個故事咧就話説咧，就有兩個女學生啦，即係啲中學同學。咁啊，放咗學之後咧，就一齊去補習啊，咁樣嘅。咁啊，當佢哋嗰晚就唔知點解就即係補夜咗啊。咁啊，結果咧，當佢哋走嘅時候咧，去到地鐵站咧，又已經係去到差唔多深夜噶啦，即係差唔多10點幾11點咁嘅時間啦。咁啊，個地鐵站亦都開始少人啦。咁啊，由於佢本身但賓尼嗰個站即係已經夜晚少人啦，咁啊變咗咧，佢哋就可以揾到個嗰啲月台上邊嗰啲咁嘅凳咧，可以有得坐一下，咁先至等車嚟。因為通常去到嗰個時段啲車咧就較為疏啲，有啲班次，咁啊變咗佢哋都要等一陣嘅。咁啊就喺佢哋兩個即係又傾住偈，又喺度睇住電話嘅期間咧，其中一個女仔咧，阿嘉嘉啦，我哋發個名俾佢。咁啊，另外一個叫 Joyce 啦。咁啊，嘉嘉咧，佢就即係一度畫下手機度四圍望咧，就見到啊，喺佢哋嗰個地鐵站個近點講咧，應該係即係車頭會最先到達嗰個方向啦。即係應該係咪叫？其實都唔知叫嗰度做車頭定車尾啦。即係總之嗰個位就係個車離最先會到達嗰個地方啦。佢話嗰度咧，佢就見到咧，突然之間咧有個男人咧就即係啲阿叔嚟嘅啦，即係伯伯嗰啲嚟嘅啦。咁其實企咗喺嗰度，咁啊其實本來都冇乜嘢嘅。咁點解會惹起個注意力咧？就係因為咧佢就覺得嗰個阿叔着嗰啲衫咧好古怪，但係佢係西裝筆挺嘅喎，即係着住套正式西裝嘅。但係套西裝咧就好似好殘舊咁，而且咧亦都咧就即係佈滿咗灰塵啊！即係佢佈滿灰塵嘅程度去到係。即係你冇可能着住件咁嘅衫出街啦，一個人，因為咧出街即係你咁樣就已經俾人笑咁樣噶啦。咁但係咧嗰個男人咧就完全都不以為然咁啊，着住件咁嘅衫，咁啊仲喺度等車添啦。咁佢係企得好近嗰個即係個地鐵走出嚟嗰個月台位嗰度嘅，佢初初喺度等咁啊，冇乜嘢企喺度啦。咁啊，嘉嘉望咗一眼都算啦，都唔理佢啦。咁佢亦都冇叫阿 Joyce 睇。咁啊，收尾佢哋又等下嘅期間咧，咁啊嘉敏又瞄一瞄嗰個阿叔啦。咁啊，發覺咧個阿叔咧開始有啲轉變喎。個阿叔咧就企咗喺嗰個站台，即係近邊嗰個位啦。佢就咧個身咧淨係上半身啫，前前後後、前前後後咁樣喺度慢慢咧咁喺度搖下搖下咁樣。咁啊，成個動作咧個俾人嘅感覺就好古怪。咁啊，於是乎嘉嘉即刻就即係拍一拍阿 Joyce，即係叫佢望一望，佢話即係嗰度有個咁嘅怪人啊咁樣。即係話 Joyce 都望埋，之後佢又同阿嘉嘉講啦，佢話冇嘢，個阿叔應該係可能飲醉咗酒啫。咁但係嘉嘉就講啦，佢話喂，但係唔係喎，佢咁樣即係搖下搖下咁樣，陣間會唔會有車嚟嘅時候唔小心跌咗落去㗎？就話 Joyce 就話佢話喂，我哋學生嚟㗎咋，呢啲嘢邊度關我哋事啫？應該冇事嘅，大把人飲醉咗酒坐地鐵啦。如果咁都出事啊，就好多人出事啦。得啦，唔使理佢啦，我哋自己睇電話得啦。咁啊，於是乎咧，咁啊，嘉嘉就要聽阿 Joyce 講，咁啊唔理佢。咁啊，到深尾咧開始咧，就真係聽到廣播啦。咁啊，列車就到站。咁啊，離遠咧已經有嗰啲即係嗰啲風壓吹咗埋嚟，亦都聽到嗰啲車聲啦。咁啊，而就喺個地鐵嗰個就要進站嗰一剎那，個男人咧居然咧就突然之間跳咗出去，阿嘉嘉都望到佢。咁啊，嘉嘉咧就淨係見到咧
佢跳咗出去個身影同架車嘅車頭咧重疊嗰一剎那，咁跟住落去嗰啲情況咧，佢亦都唔夠膽望，因為佢都驚到咧大叫咧尖叫咁樣咧就孭埋咗隻眼咁樣，即係佢諗住可能會發出啲巨響之類啦。但係點知咧又冇事喎，咁個車咧亦都咧即係好順利咁樣咧就埋咗站停低咗，即係個人都好似咩事都冇發生過咁。咁呢個時候咧，阿嘉嘉就抹翻眼啦，之後問阿 Joyce 問佢見唔見到啦，之後阿 Joyce 就話 Joyce 開始面青，佢話見到啊，喂頭先明明有個人嘅喎，點解佢哋個個當冇嘢咁樣嘅？之後佢哋阿嘉嘉就話都唔知啊，咁啊之後佢哋收尾就即刻企咗起身啦，就走去嗰個月台上邊咧嗰個服務房啊，即係會有職員喺度駐守嗰啲房啊，喺度揾嗰啲職員啦，咁啊即刻走埋去度拍嗰個職員門。其實嗰個職員咧，其實一去未埋到去已經開門俾佢哋嘅啦，因為咧佢離遠咧就已經察覺到啊嘉嘉佢哋有啲問題啊，因為頭先個車進站嘅時候咧，雖然嘈啫，但係阿嘉嘉咧喺度大聲喺度尖叫啊嘛。咁個車務員都聽到噶嘛，所以咧佢見到阿嘉嘉佢哋衝埋嚟咧，就即刻咧就已經開咗門問佢哋咩事。咁就阿嘉嘉將佢頭先見到嗰啲嘢咁啊講俾佢聽啦。之後嗰個站務員一聽到之後咧，佢就諗一諗，之後佢就開始揾個對講機咧，就同嗰個司機可能講嘢。咁啊個司機即係問咗佢話，即係有冇特別情況咁樣。之後個司機又話冇啊，冇特別情況。咁就問佢發生咩事，點解咁問佢啦？之後嗰個站務員咧就講啦，佢話哦冇嘢啊，應該係有兩個細路女咧，又見到阿陳生走出嚟啊，冇事啊，你照正常咁做得啦。咁之後個站務員同個車長就停咗通話啦。咁就阿嘉嘉佢哋話嚇，佢話冇嘢，真係有事喎，你哋唔使報警，揾人嚟睇下。咁樣之後嗰個站務員咧就諗咗一諗，佢話冇事嘅。佢話頭先咧其實係得你哋見到嘅啫，其實其他人見唔到嘅。之後話嘉嘉佢起初梗係唔信啦，喂，即係兩個人四隻眼見到喎，即係如果你撞鬼咧，最多一個啫，冇留兩個咁巧啊。咁佢哋初初唔信，之後個站務員都冇佢辦法，咁啊叫佢哋入去嗰個站務室裏邊，咁啊 playback 翻頭先個 CCTV 俾佢睇。佢話咧嗱，基本上咧就唔會即係特登俾啲人睇噶啦。不過咧，你哋見到阿陳生咧，我哋就即係特別啲咁樣處理啦，因為我驚你陣間就真係走去報警啊。咁於是乎嗰個站務員就播啦，嘉嘉都睇到佢哋，即係望到佢兩個坐咗喺張凳度，係嗰一段嚟噶啦。咁但係咧，當我哋睇翻個月台邊嘅時候咧，即係之前嗰個男人企喺度個方向嘅時候咧，就根本上就見唔到嗰個男人喺度，即係冇人嘅嗰度係。咁啊，跟住個影像就係架車順利咁樣進咗站啦，咁啊即係冇問題咁樣停低咗啦。咁就話嗰個店務員就同阿嘉嘉佢哋講啦，佢話嗱係咪冇事啊？佢話係咁噶，佢話其實咧嗰個男人咧都唔怕同你講啊，即係你哋見到，因為應該你哋都當黑嘅，因為咧嗰個男人咧其實就係之前好耐以前啊，就喺個月台上面咧就真係輕生嘅，咁就唔知點解，即係自從佢做咗呢件事之後咧，即係事後好多年之後啦已經，總之咧就耐唔中咧就有人咧會見到咧佢當時輕生嗰一幕。咁佢又話你兩個都即係同一時間即係都見到阿陳生的話咧，即係佢叫咗嗰個靈體做陳生啦，即係可能啲暗號啦。咁就佢就話應該你兩個咧時運都低噶啦，咁你哋最好翻去同啲屋企人講下，睇下即係叫佢哋幫手搞佢咁樣啦。咁啊，收尾咧佢啊即係就叫咗打發咗阿嘉嘉佢哋走。咁啊，嘉嘉佢亦都冇計啦。明明即係個 CCTV 影出嚟冇嘢嘅，係佢哋即係淨係佢哋見到啫。咁啊，即係真係撞鬼啦。咁都冇嘢講。咁收尾佢哋唞咗一唞，到搭咗下班車之後咧，就各自翻屋企。咁啊，收尾有冇處理就冇講啦啲資料。咁但係咧就但賓尼站有個咁嘅着住殘舊西裝嘅叔叔，每次成日都會重複起佢舊陣時輕生嘅呢一個影像咧。咁就係但賓尼站裏邊咧最出名嘅一個傳說嚟噶啦。好啦，咁我哋繼續嗱。咁啊，由於新加坡佢哋嗰個地鐵網絡咧，其實都非常之大啊。咁基本上咧，佢哋有差唔多134個站啊。咁啊，我諗個情況唔知佢多站啲定香港多站啲啊。咁但係咧，我諗個大係佢哋當中嗰個即係啟用嗰個情況啊，咁啊同香港一樣啦。咁就唔係一次過咧就起好晒所有嘅路段嘅，咁啊亦都係起咗最中心嘅路段先啦，跟住咧先至再即係起埋嗰啲沿線啊、嗰啲支線咁嘅路段。咁啊，佢新加坡嗰邊個情況亦都係咁樣啦。咁就佢哋其中有一個咧就係啲支線路段嚟嘅，咁就叫做咧屹里站。呢一個站咧，其實據當地人嚟講咧，係一個即係就係相當經典嘅一個即係靈異嘅地鐵站嚟嘅。
咁因為嗱，其實屹里站咧，佢2003年咧已經完全所有嘢起好晒㗎啦，即係無論係即係基建設施啊、裝修啊、設備啊各樣啦，咁據講就已經係即係全部做好晒，即係基本上已經每日都係做緊嗰啲即係 test run 啊，咁啊差唔多隨時準備可以即係可以用㗎啦。咁啊，但係咧佢嗰度咧就出現咗個怪事啊，就係咧佢就2003年起好咗啊，咁但係收尾佢條支線亦都通咗車，咁但係咧嗰個站咧一直咧都冇用到喎，即係丟空咗喺度，即係封住咗。咁啊個情況有啲似我哋香港當時嘅屈地站啊，即係香港大學嗰度支線開咗佢都冇開。其實呢個我哋遲下都應該會攞嚟講。咁啊唔好差得太遠啦。咁講翻屹里站先。嗱咁啊佢係好奇怪，咁佢嗰條線即係嗰條支線咧已經開咗啦，但係零零舍舍咧佢就 skip 咗佢嗰個站咧就冇開到。但係其實啲人透過嗰啲即係鐵閘啊各樣望入去咧就已經起好晒㗎咯。咁啊究竟發生咩事令到佢咁樣唔用一個站咧？當然會有好多居民即係問翻去公司嗰度啦。公司咧就俾咗一個正式嘅回答。咁啊佢係點講咧？咁啊佢就話咧，由於呢個屹里站咧四周圍裏邊嘅居民都唔多，人流亦都少。如果喺嗰度開一個站的話咧，咁就即係遠遠冇呢個經濟效益啊！即係意思即係你可能你用咗好多錢，咁你一個站裏邊要請好多人噶嘛，咁你好多嘢噶嘛。咁啊，但係如果你運作嘅時候冇乜人坐的話咧，咁佢會蝕錢噶嘛。咁但係咧，其實講真，如果即係深水清嘅朋友咧，都覺得講到呢度咧，其實有啲問題嘅。咁啊，因為咧嗱，你地鐵我諗全世界都一樣啦，唔單止係新加坡啦，或者香港啦。咁就你地鐵係一個公營服務嚟噶嘛，即係一個基本上係一個社會基建嚟嘅。咁你並不能你話即係睇你自己有冇錢賺咧，而去決定開唔開一個站，而係你即係曾經你嗰條路線係需要有一個站，嗰度係有居民的話咧，其實如果你起好晒的話咧，你應該一樣會照去即係用佢先係。如果你淨係話因為經濟效益呢個問題草草咁樣講咗過去，即係話唔用的話咧，咁所以咧亦都服唔到眾啦。嗱咁啊，自從佢公司出咗一個咧咁樣即係令人好唔理解嘅呢個發言之後咧，但係咧喺佢附近嘅居民之間或者係應該話其他地方都會聽過嘅。咁啊，其實咧就流傳住咧另外一個版本嘅，即係話點解呢個站唔開？嗱咁因為咧嗱，佢嗰個站咧其實之前咧最初啊就其實唔知有冇關係㗎，啲人覺得可能有關係咋，就喺佢附近即係有一個火葬場嘅。咁啊有火葬場咁都其實都冇問題啊。咁你有啲人可能係要去搭車噶嘛，咁你更加要開添啦，係咪先？咁但係咧，因為就可能因為火葬場嘅關係，咁就令到佢嗰個站裏邊咧就發生咗一個咧就幾靈異嘅事。基本上就係喺佢起嘅時候咧就都冇問題嘅喎，即係建築嗰陣時。咁啊，當個站各樣都整好晒啦，又裝修好，設備又鋪晒線，乜都做好晒之後咧，咁我哋開始即係試行嘅時候啊，即係自己做測試，未真係載客啦嘅時候咧，就開始有啲怪事發生。佢就話咧喺嗰個站裏邊咧，經常咧都會出現呢一個着住白色衫、長頭髮嘅女人喺度。當時啊係有好多呢啲當喺裏邊做嘅工作人員，即係嗰啲站務員啦。咁佢哋咧就真係親眼見到嘅，即係話有個咁啊着住白色衫嘅女人走咗落嚟啦。咁我哋初初好奇怪啦，喂，個站即係而家試行緊嘅啫喎，未係真認，即係未真做嘅喎，即係點解會有個人走咗落嚟嘅？咁好多時佢哋即係見到咁嘅情況，就即係會勸喻佢走之類噶嘛。咁啊，當佢哋咧想走埋去，即係叫佢走嘅時候咧，嗰個女人咧就會慢慢咧咁啊消失咗。咁啊，即係嗰個女人唔係人嚟嘅，即係個女鬼嚟。咁而見到呢個女人呢個情況咧，咁起初就一個啦，咁但係原來其實咧就唔係一個兩個咁少，咁就發覺咧，咁喺當時就喺嗰個站度做嘢嘅人咧，有好多人咧都見過嗰個女人嘅，但係又係即係見完冇耐之後就睇住佢消失，而最更加特別嘅地方就係咧，連 CCTV 咧都影到佢，即係直情係有片段係影到佢，仲係即係睇住佢咧，啲人行埋去咧就消失咗。咁啊！啲高層見到咁樣，哇！大佬唔掂喎，即係你完全都控制唔到佢咁樣。如果你即係通車的話，你有而家就圍內裏邊，即係佢哋自己人知啫，咁啊可以即係揞住個口唔講出去啫。咁如果第日你有市民嚟到坐嘅時候見到咁樣咧，就好大劑噶嘛。咁所以咧，佢哋收尾咧就啲人就據講啊，咁就戴個頭盔先。咁啊，因為咁嘅原因咧，所以佢哋咧就遲咧都冇開放嗰個站出嚟。咁啊，後來咧，審尾到2004年啦，即係個站開咗之後嘅一年啦，嗰個火葬場咧，審尾就搬走咗啦。
咁啊，當個火葬場搬走咗之後咧，咁你大家諗住可能佢會開翻啦，但係佢又唔係喎，個站繼續係冇開喎。咁啊，去即係咁樣丟空到幾時咧？咁啊，結果咧就丟空咗好多年之後咧，去到2011年咧，就好奇怪地咧，突然之間咧，先至話咧用翻嗰個站。咁啊，佢官方面啊，即係當然就講翻啦，佢就話因為當時已經過咗咁多年啦，嗰個站附近嘅地區咧都開始咧多咗人聚集，咁啊人流亦都多啦，咁啊所以咧就符合經濟效益，咁所以就要開翻個站出嚟啦。咁但係即係當然又係佢官方咁講啦，咁一般人亦都唔信啦。咁啊，應該可能係佢哋唔知做咗啲乜嘢，或者時間耐咗咧，嗰個女鬼咧就真係消失咗都唔定。咁啊，呢度亦都頭先有講漏咗嘅。咁佢話嗰個白衣女鬼啊，都有個特點嘅喎，即係呢個世界上就有善良的槍啊。咁啊，而嗰個即係鴨脷站嗰個女鬼咧，亦都係善良的鬼嚟嘅喎。咁啊，據當時身邊啲人講翻出嚟就話咧，佢雖然係成日走出嚟咁樣出現，之後啲人走埋去嘅時候佢就消失啦。咁啊，即係成日都老是常出現咁樣，但係咧，佢就從來都冇嚇過人嘅，或者亦都冇害過人啦，叫做嗱，即係佢有冇害唔知，但係起碼就冇人因為即係見到佢之後又會咩嗰啲好似病啊之類，或者話出現啲咩工傷啊之類咁嘅情況都冇嘅，即係佢嘅作祟咧就去到呢個程度嘅啫，咁就並不是就好邪惡好兇猛嗰一類型嚟嘅，咁啊都可以叫善良啦。嗱，咁樣如果呢個鴨脷站裏邊嘅白衣女鬼係一個叫做善良的鬼的話咧，咁樣咧，諾維拿站咧裏邊嘅發生嘅事咧，就變得咧就恐怖好多，而且咧基本上咧就即係如果你當地你話講新加坡嘅地鐵站嘅靈異事件，如果你要即係講最恐怖一單的話咧，咁你唔講其他頭先之前嗰啲都可以，咁但係就諾維拿站呢一個咧就真係非講不可。咁啊，首先講佢嗰個原址係發生啲咩問題先啦。嗱，咁啊，由於咧佢嗰個站咧之前嗰個地區啊，其實真係一啲墳墓生墳嗰啲嚟㗎。咁啊，而據講亦都仲要相當大型添。咁所以咧起站嘅時候咧，咁啊又要將嗰啲屍骨又要即係遷晒啦，即係要搬去第二度啦。咁就係嗰之前嗰個樣嘢啦，即係究竟搬嘅時候搬得足唔足咧？或者你有冇做相應嘅功夫咧？嗱，呢啲真係冇人知。即係通常喺呢啲咁嘅即係原有嘅故事設定之下咧，你咁啊跟住落嚟都好容易係發生啲恐怖嘅嘢。咁但係咧佢嗰個咧仲要特別怪異啲嘅。嗱，咁啊，諾維拿站裏邊咧個最出名嘅故事咧，就唔係由一啲乘客咧去見到咧而爆出嚟嘅，反而咧就喺裏邊做嘢嘅人啊遇到啊，但係當時因為佢哋遇到一件事咧太過驚嚇咧，後尾就即係雖然公司梗係唔俾佢講啦，咁但係可能佢哋自己講俾家人聽之後，你咁爆嘅消息，咁一傳十啊十傳百咁啊傳晒開去啦。咁啊，成件事係點樣嘅咧？咁係話其實當時咧個站咧已經開始運作咗一段時間噶啦，即係一切都如常嘅。咁啊，但係咧咁就去到夜晚嘅時候啦。嗱，咁大家應該都而家應該都知，可能舊陣時又唔知啊。咁啊，香港就我哋舊陣時成日都講噶嘛，即係地鐵站，如果你搭唔到尾班車之後咧，咁啊到時啲站都又熄晒燈啊，又冇人啊，即係又隨時會有架鬼車出嚟，又唔知車你去邊啊嗰啲咁啊。咁啊，呢啲咧就喺舊時資訊年代唔發達嘅時候咧，就一個好好嘅即係一個舞台嘅設定啊。即係如果你講一個鬼故的話，咁但係咧其實咧而家大家都因為資訊多啊，咁大家而家好都清楚到知道咧，其實一個地鐵站咧，當佢收咗工之後咧，其實佢仲熱鬧過你未收工，因為咧你地鐵站咧你冇休息時間噶嘛，其實正常嚟計，咁啊你全年365日你都要開放服務噶嘛，咁但係咧你一個站或者一條鐵路啦，咁你當中咁多機件啊或者儀器嘅嘢啊，咁啊始終都有啲損毀嘅，咁佢哋嗰啲損毀又幾時可以修理咧？咁其實通常咧就會咧就趁咧尾班車開走完啦。咁啊，佢哋就開始咧就開工啊！咁啊，基本上咧就係珍惜嗰段時間啊，即係由尾班車開出到第二朝開頭班車之前咧，嗰幾個鐘咧，即係最珍貴嘅幾個鐘咧，就喺嗰度做晒所有要做嘅嘢噶啦。咁啊嗱，除咗啲維修嘅工作啦，或者亦都要做一啲就例行嘅檢查啦。因為你咁多人乘搭嗰啲咁嘅鐵路咧，你要關乎到好多人嘅安全噶嘛，所以亦都要做得好足噶。佢哋對於個安全檢查，咁另外亦有啲咁啊清潔啦嗰類嘅嘢啦。咁就算係啲廣告燈箱你更換，
你搭車嘅時候，你見過人哋換尾啊未噶嘛？咁啊，其實佢哋全部咧都係收站咗之後咧，嗰陣時候先至做嘅呢啲嘢。咁佢哋仲要咧，即係喺短短幾個鐘之內咧要完成啊。咁啊，其實所以就係個地鐵站尾班車開出咗之後咧，其實咧就仲熱鬧過平時啊。你可以講話咁又唔係嘅，應該就熱鬧唔過 peak hour 嗰陣時嘅，但係就熱鬧過你11點、12點嗰陣時啦。咁啊，基本上咧個站啊、軌道上邊啊、四周圍咧都係人嚟嘅。咁但係咧，雖然人就多咗喎，呢個故事咧就發生喺咧3個咧就檢查軌道嘅人身上。咁啊，話説咧嗰3個工友咧，咁佢哋基本上每晚都係即係唔好叫工友，應該叫工程師先啱。咁即係佢哋每晚咧都要咧去即係要睇佢條鐵路噶。即係基本上你鐵路有裂痕啊、少咗粒螺絲啊，佢哋都會發現嘅。我要個安全程度係去到咁高標準嘅，咁所以咧佢哋就好小心咁樣咧，就係嗰晚就喺度行緊條鐵路咁樣又睇緊啦。咁啊，但係其實嗰個隧道即係嗰個路軌裏邊咧，咁佢哋都開咗少少嗰啲燈照明嘅，咁但係都即係偏向昏暗多啦，即係都唔夠話睇清楚啲嘢嘅。咁佢哋都用啲手電筒再喺度照下咁樣嘅。咁就話説咧，當佢哋咧行下，即係由呢個諾維那站開始行到去中間，即係某段路軌嘅期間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奇怪喎，嗰個隧道裏邊嗰啲緊急燈咧，即係被開咗要嚟俾佢做少少照明用嗰啲燈咧，突然之間咧就喺度閃下咁樣，即係喺度閃爍。咁起初嗰3個師傅咧都不以為然嘅。咁你講真，你即係路軌嗰啲地方會有損毀，咁呢啲燈都可能會有損壞啊，有消耗啊。咁啊壞都唔出奇啊。咁佢哋係 mark 低咗算數，即係話個組燈可能有問題啊。咁但係咧，佢都未有時間話拎即係啲筆出嚟寫低話嗰組燈即係閃下有問題之後嗰個時間，佢哋突然之間咧就聽到離遠咧開始傳嚟一啲音樂嗰啲聲，但係嗰啲音樂咧就唔係啲咩，係嗰啲吹啲打嗰啲咧，即係好似人哋嗰啲出殯嗰啲咁嘅聲。嗱咁樣就好奇怪啦。咁嗱，你冇理由有人無聊到將個電話鈴聲啊校到係啲咁嘅聲㗎。咁啊，即係如果你聽到啲咁嘅聲咧，就真係嗰啲咁嘅嘢嘅聲嚟㗎啦。咁佢發覺嗰啲聲咧就即係越嚟越近啊。咁佢哋都開始即係3個人都你眼望我眼，即係打咗眼色，即係意思3個人都同時聽到啦。但係佢哋要做嘢㗎嘛，咁佢哋又唔可以即係掉頭走㗎喎。咁啊唯有點樣咧？就停低手咁啊，望住前邊條路軌睇下跟住嚟發生咩事啦。因為嗰啲聲而家都越嚟越近啦，已經咁應該如果有嘢應該好快見到啦。咁啊真係如佢哋所料，再過多一陣間啲聲就越嚟越近啦，即係已經去到佢哋面前啦。佢哋就開始咧見到遠方就有幾個咧模糊嘅人影啊。咁啊好怪嘅。係咧，即係幾個男人咧就着住啲咧嗰啲咁嘅唐裝衫咁嘅嘢咧，咁啊拎住啲擔挑咁樣，但係咧就大概4個人做啦。咁佢哋咧居然咧就係抬住一副咧棺材，咁佢哋就話咧嗰啲抬住嗰啲棺材嗰啲人咧，個個咧都即係面無血色啊，即係目光呆滯咁樣啦，即係目無表情咁樣，咁啊。個樣咧就好似咧就見唔到啊，即係佢哋嗰幾個師傅咁樣嘅喎，就自己咧就繼續向住佢哋咧即係迎面咁樣行過去，咁啊完全冇諗住叫佢哋避開，咁佢哋即係自顧自咁樣就抬住嗰副棺材咧咁啊向前行，哇！咁啊大舊佬，你夜媽媽喺條地鐵隧道度見到咁樣一幕你真係嚇到死嘅喎，因為呢樣嘢嗱，你好多嘢都有可能出現，即係你即係幻想喺條隧道裏邊，可能有隻女鬼咁樣出現，即係呢啲嘢你幻想到。但係幾個人咧無端端抬住副棺材呢樣嘢咧，你真係諗都諗佢唔到。咁啊，但係咧就真係咧就出現咗喺你眼前。咁嗰幾個人咧就越行就越近啦。咁佢哋亦都開始睇到咧，就發覺佢哋行嘅時候咧，基本上咧其實隻腳就冇掂地嘅。咁啊，其實嚴格嚟講，見唔見到佢小腿以下有冇嘢咧都唔知。咁啊，佢哋幾個之後見到佢咁啊，哇！佢哋就完全冇停低嘅意思喎，即係經過佢哋嘅時候，咁啊，佢哋冇計啦，咁佢哋都唔想避嗰幾個人啦，叫做佢哋唔避，咁啊唯有嗰幾個師傅要避啦。佢哋幾個咧就嗱嗱聲走去嗰個隧道側邊嗰啲位咧，就貼住埲牆咧，即係貼埋一邊咁樣，咁啊免得衝撞到嗰隊人啦。咁啊而跟住落嚟咧，就竟然咧嗰隊人咧就真係咧就喺佢哋前邊。即係佢哋個身個背脊貼住埲牆噶嘛，咁啊個面向住外邊啦，咁佢咧就眼白白，即係隻眼睇到實咁樣咧，就見嗰4個人抬住副棺材咧，就喺佢哋前邊咧喺度行過。咁佢話咧，佢哋行過望落去嘅時候咧，就發覺啲人咧係基本上係半透明嘅，而且咧當佢哋行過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咧好似有啲冷風咧吹出嚟咁樣，即係好似佢哋即係個冷氣機咁樣。咁無端端係凍咗起碼10度8度嘅，即係一陣陣啲直情寒到入骨咁樣。
咁佢哋幾個就睇到，梗係眼定定，即係都即係叫又唔夠膽叫出聲，即係自己揞住自己嘅口，唔夠膽叫出聲嗰啲咁嘅情況啦。因為你唔知究竟唔知會發生咩事啊嘛。咁啊好彩嘅就係咧，就佢就話當佢哋離開咗佢哋嗰個位，咁啊向翻地鐵站嗰個方向行多50米到啫。咁咧就開始咧就起初嗰啲音樂聲咧就開始慢慢停低嘅。咁之後咧嗰幾個人咧連埋副棺材咧，亦都咧慢慢咁樣咧就消失咗，之後就冇咗啦。咁啊嗰幾個人雖然心尾就嗰啲嘢消失咗就冇事啫，咁但係都嚇到死下啦！喂，大佬，俾你見到咁樣一幕，你仲有心機檢查？咁佢哋即刻就即係心尾報告翻俾佢哋嗰啲即係管理層聽啦。唔係管理層，應該上級啫，冇去到咁高。咁就話即係自己喂頂唔順啦，頭先見到啲咁嘅怪嘢啊咁樣，咁啊叫佢哋咧就嗱嗱聲揾即係調動第二啲人嚟即係幫佢哋 check 埋其餘嗰啲路軌嗰啲去啦。咁就呢件事咧，結果咧就應該就係由嗰3個即係師傅啦，咁佢哋可能就話咗俾屋企人聽之類啦。因為你實講，你冇理由保密嘅呢啲嘢。你就算你唔同街外人講，你會同屋企人講啦。咁你屋企人聽咗之後，你都會同人講啦。咁所以咧，諾維拿站地鐵裏邊有人抬棺材呢單嘢咧，就基本上咧就喺去新加坡個地鐵站嘅靈異事件裏邊咧，基本上係都要排第1、2位嘅啦。咁啊，而且呢件事咧，亦都好非常之特別啊！即係你話佢嗰度出現任何嘢都有得解釋啊，但係你話佢哋點解無端端會出現呢一幕咁嘅情景，即係有4個人抬住副咁啊棺材之後喺度咁樣行咧，即係你就算作古仔，你都作唔到個解釋俾佢啊！咁就但係呢件事咧，就真真正正咧，就俾佢哋親眼見到發生咗喺佢哋面前。嗱，咁跟住要講嘅咧就係呢個碧山站啊！咁啊嗱，其實如果睇翻呢個配圖啊，可以睇得翻，其實咧碧山站啊、諾維拿站啊，同埋其他之前講過嗰1、2個站咧，佢哋其實都喺埋一笪地方附近嘅。咁所以咧，應該其實需要佢哋嗰個原底嗰個即係情況都一樣啦，亦都係原本嗰笪地方個車站咧就係一個墓地嚟噶啦。咁我哋收尾即係又係要遷嗰啲墓地咧嚟即係起嗰啲地鐵站啦。咁所以咧碧山站咧亦都發生過好多咧咁嘅靈異事件嘅。咁啊，每個地方咧，基本上咧都有佢自己特色嘅靈體啦。咁啊，碧山站咧亦都有佢自己唔同嘅特色。咁佢一個咧就係咩嚟嘅咧？係一個咧女學生嘅靈體嚟嘅，即係着住啲女學生嘅校服嘅。咁啊，但係大家點知道佢係靈體咧？係咪？就因為咧佢係冇頭嘅，即係咧冇咗個頭咁啊，着個女學生咁樣喺度行嚟行去咁樣。咁啊，呢一個咧就基本上就係碧山站咧就最出名嘅一個，即係已經係傳說嚟嘅啦。但係咧。佢咁如果咁樣講，佢都唔會俾人叫做差唔多叫做最恐怖嘅車站啦。前邊都有婆婆啊，又有西裝男啦。咁啊，一個女學生靈體啊，冇理由可以就咁就叫做咁啊猛鬼地鐵站之首啊。咁但係因為發生咗一件事之後咧，而令到咧呢個站咧就更加咧聲名大噪嘅。咁啊，試完啦，今次啊真係尾班車啦。咁啊，話説咧有一列尾班車咧，咁啊都載住幾多乘客下嘅。咁因為可能大家都即係趕住追尾班車啦。咁樣話咧，咁原本一架車咧就應該駛入去碧山站裏邊之後咧，就即係停車落客咁樣或者上客啦。咁但係咧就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咧嗰個車咧喺嗰個站嗰度咧就冇停到喎，即係飛站啊！即係你即係舊其實而家都冇啦。舊陣時我哋都話會聽過巴士飛站啊，我諗而家連巴士都冇呢個情況發生啦。地鐵你話飛站咧，更加我覺得應該都絕無僅有啊！我諗喺香港都未聽過話地鐵站即係坐地鐵會飛站，但係咧就喺嗰架尾班車裏邊咧，就真係出現咗咧就飛站呢個情況，即係咧佢直接咧就駛過咗冇即係減慢到啊，就離開咗碧山站，咁啊跟住去下一個站咁樣啦。哇！咁啊大好，咁啲人有好多人都會喺嗰度落車噶嘛，咁你咁樣嘅情況，喂大佬你唔開門俾佢哋落車，咁樣唔掂噶喎，咁啊基本上啲人就個個喺度鼓噪啦。嗱咧，比著而家香港啲人啦，個個都咁燥底的話咧，基本上如果你個司機咁樣飛站咧，佢即係下一個站落車嘅時候咧，即係佢一定走上去揾你負氣啊！即係分分鐘咧就會打人都夠膽死。咁啊，其實咁啊，當時個情況就其實都係一樣，都係咁樣。好心尾佢去到下一個站咧，個司機係停翻車開翻門俾佢哋嘅。咁但係咧，佢哋就個個咧就即刻落咗車咧，就飛奔去嗰個車長嗰個室啦，即係拉開道門，即係問佢咩事，究竟做乜事無端端飛咗站，即係而家佢哋點算啊？要嗰度落㗎喎咁樣。咁啊，呢個時候咧，佢哋見嗰個車長咧面都青埋，佢面都青咧就唔係因為咧見到咁多乘客咧走埋嚟找佢負氣面青，
而係咧佢咧就頭先見到一樣咧，佢自己都即係唔夠膽相信嘅嘢。之後咁嗰啲，因為啲人就個個喺度質問佢啦，即係捉住佢，喂，你做咩頭先唔停車啊？發生咩事啊？咁樣喺度講啦。咁之後咧個車長咧就講啦，佢話你知唔知啊？頭先我入站嘅時候咧，我見到咧成個車站咧都係人，但係咧啲人咧個個咧都係冇頭嘅，個個咧就一字排開咁樣咧，就企咗喺個月台邊度等車。咁你叫我點俾你哋落車？咁啊啲乘客本來就即係滿腔怒火啦，諗住啊即係點都要教訓下個車長啦。但係一聽到個車長講呢個原因出嚟之後咧，就個個咧都停低咗咧，就停咗手。即係啲怒氣咧，一下子好似俾人淋咗冷水咁啊！即係個個都熄晒，淨係變咗個心寒。之後佢哋開始就問個車長啦，即係話你係咪即係飲醉咗酒啊？即係收尾佢亦都有人檢查過嘅，咁佢飛站咁大件事，咁收尾亦都發現咗咧，佢係肯定咧就冇飲酒，亦都冇食藥之類嘅嘢嘅。咁嗱，點解佢會見到啲咁嘅嘢咧？就冇人知點解。咁但係收尾佢始終都飛咗站啊，咁其實佢都報告翻俾佢即係上邊啲人聽。咁其實佢哋都有人安排咗一班車咧，就即係由佢哋嗰個站咧反方向翻到去碧山站載翻啲乘客嘅。咁但係咧就據講當時啊，只係得翻咧好少數嘅人咧就肯坐嗰班車咧，就即係翻去碧山。因為其他人咧聽完呢件即係嗰個事件之後咧，就寧願咧上翻地鐵站上邊咧，就搭其他交通工具咧，都唔夠膽咧就再坐翻嗰個地鐵站嘅車咧，就即刻去翻嗰個碧山站裏邊。咁啊，其實究竟呢件事咧係純粹司機佢本身個人出現幻覺啊，定係佢時運低，佢真係見到一個咁嘅情景都好。但係點解會出現呢個情景咧？亦都係個疑問。咁但係都即係無從稽考啦。咁就基本上咧，呢一個咧就係碧山站裏邊咧最出名嗰個靈異傳說，就係呢個咧見鬼飛站事件啦。好啦，嗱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又要呼籲下大家啦。咁啊如果大家本身有啲咩靈異遭遇啦，或者係喺啲親戚朋友度聽翻嚟嘅靈異事件都好，咁啊如果想同其他聽眾分享的話咧，就可以投稿俾我嘅。咁啊投稿嘅方法就非常簡單，你用文字啦或者手機錄音咧都可以嘅。咁啊只要跟住電郵去呢個電郵地址咧就得噶啦，個電郵地址就冇變到嘅。好啦，咁今次咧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